我都點啊嗱，我而家都到啦，要手續費先攞到錢。唉，你親家去咗報道㗎嘛我哋。今日嚟咗兩位街坊，佢哋話軟件有問題。投資嗰啲咁樣我就買比特幣嗰啲啲錢轉落去㗎。邊個介紹你㗎？係網上睇到咯。呢個係詐騙嚟嘅。咁你詐騙依家佢話安裝咗有錢攞啊嘛，唔安裝冇錢攞啊嘛，咁就冇辦法，唔安裝都唔得嘅。聽到呢一度，我已經知道呢一個係典型嘅投資騙局。唔係我哋日日投資啲錢轉落去。嗱，而家唔好再入啦。好啦，佢要手續費先攞到錢。睇下依家要攞錢啊！你都攞唔到啊！攞到啊！你試下先。好啊，你信我啊。安裝下先啦，得唔得先啦？但係你老實同我講，你擺幾錢落去？我就3萬人咯。個網咧就即係上晒新聞紙㗎啦，就呃錢嘅。因為個網開唔到啊，啲資金轉唔到過你啲去錢嚟㗎。當時我已經拎埋新聞報導俾佢哋睇，呢一個係投資騙局，但係佢哋依然相信可以攞翻啲錢出嚟。你再入錢落去咧，我幫你整完咧，你再入更多錢落去。入啊勁到㗎啦，入咗嗰啲啫。你知唔知係咩嚟先？咁咪主黃金咯，乜都定咗㗎啦，而家就安裝翻攞翻啲錢出嚟啫。你投資咁多出咁多咯，攞我睇下，你出咗㗎啦。你攞278蚊嘅美金出嚟，收你70幾蚊手續費。而家要加30%嘅手續費啊嘛，再唔搞咧，再唔入錢落去咧，佢仲加落去。聽到呢一度，我已經心知不妙，佢哋好似俾人洗咗腦咁樣。我怕繼續落去，佢哋會將所有錢都擺晒落去。我勸你啊，由佢算數啦。其實攞入都攞都唔攞喎，咁唔攞都有錢攞，你講咩？我哋呢間就直接係去商場攞錢嘅。但係收30%。係啦，因為我今日就投資嗰啲咪俾你攞咯。你嗰個無牌網站嚟㗎嘛？得唔得先啦？日日又入咗400幾萬。咩日日都入緊錢㗎喎？唔係，而家嗰個就安裝下啦。等你再俾啦。而家唔係唔幫係。你唔安呢個程式攞唔到錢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夠幫。係啊，唔該你啊，你得就幫我哋啦。呢個時候我可以做嘅，淨係將佢電話裏面所有嘅詐騙 Apps 同埋資料刪除，令佢哋唔再受騙。呢個團長啊，睇下個團長個樣。呢個係我哋私人同佢傾偈嘅，有講定嗰個投資先係攞到錢過呢度。原來呢個騙局係背後有人操作，有一位叫團長嘅人喺 WeChat 經常揾佢哋傾偈，佢哋日日都會好似好關心你咁樣，噓寒問暖，實質就係想呃你更多錢。你先同佢傾偈喎，話要跟佢揾食喎。喺而家仲係想攞錢啫，你最後我作咗個藉口，話唔可以認證，幫佢唔到。俾人限制咗，冇辦法。搞到你咁耐，唔得都要俾啲錢。得唔使唔好有，你應承我唔好入錢俾人得。都話而家攞錢嚟㗎，有時候一句關心，一個提醒，足以阻止一場騙案發生。由今日起，多啲關心身邊嘅人，讓愛成為最堅固嘅防線。